講幾個鐘嘅真係。係啊，好咁啊，仲有一位嘅幕後朋測測係你哋好，我叫易希啊。咁我有條問題想問下你哋兩個啦。我想問下黃媽媽先嘅，如果公司要黃婉芝行性感路線，你會唔會唔俾咧？咁，我覺得我而家好性感，我咪不嬲行開嘅咩？睇現場反應，首先係多謝你個問題，你又問得好，佢又答得好。係，因為首先咧，性感嘅定義咧，個個人唔同嘅。嚇，咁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好多個角度去睇。係，我係啊，即係你唔即係當然啦。譬如話你話着衫係比較大膽啲，係好性感。呢個當然，因為你 physically 係好性感啦。咁但係亦都係我睇過好多，我都中意睇下啲書啊咩。其實都好多種嘅。你睇咩書咧？你做咩揞住個口？係啊，媽咪，我哋食飯啦。唔係嗱，我答翻人個問題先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話係講嗰種 physically 好性感咧，譬如睇下。我覺得要配合埋佢嗰個故事啦，佢嘅要求啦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個人咧，我又唔主張咧，即係話即係暴露同性感係兩件係分開嘅，係兩回事嚟嘅。暴露咁解啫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係因為唔適合佢咁解啊。我唔係話唔適合其他人，唔適合佢啫係。而今日咧，我哋好多謝兩位咧，咁性感亦都咁感性嘅兩位少女嚟到我哋今日嘅彭測測。係啦，好多謝 Ivana， 亦都好多謝你黃媽媽嘅今日同我哋分享嘅呢啲經歷，多謝晒咁多位。下個禮拜咧，我哋繼續有903天比高彭測測嘅。